大家好，我係 Anita，今日係2025年嘅6月14號，凌晨噶啦，一點幾啦。咁咧，首先呢，喺呢度同大家講聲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雖然我個台好細，但係亦都得到咧有啲網民嘅鼓勵啦。咁我做呢個台呢，就唔係為咩流量啊，唔係搏咩賺錢啊，其實都係自己一個抱不平嘅心態呢去做呢個台嘅。咁係咯，咁你睇翻我以往啲片呢，我都有大部分都係對於有啲不平嘅事啦，咁我先至出嚟講嘢嘅。咁至於其他嘢我都好少講嘅。咁講翻我少少嘅澄清一啲嘢啦。首先就係我錄音呢啲時間通常都係點幾2點凌晨，咁我就兼職做噶啦，大家都知噶啦。因為我正職呢，就一日做10幾個鐘嘅，係好攰嘅。咁翻到嚟屋企呢，沖完個涼呢，就開始搜集資料啦，睇資料啦，跟住呢，就錄音啦。咁可能呢，錄完之後到瞓覺啦，都要3、4點，然後第二朝又要起身噶啦，咁啊翻工。咁我呢，就唔怕辛苦嘅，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可以呢一把聲音可以喚醒一啲人睇清事實嘅話，令到我哋香港係可以回復翻正常嘅話，我唔怕辛苦嘅，係啦。咁所以我把聲呢，就真係唔好意思，有時都會沙沙地啊，同埋文文地啊，同埋有時講嘢即係唔係咁好聽啊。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咁另外一樣嘢呢，就係我講嘢就唔係好順啊，甩甩咳咳啊，有時可能重複咗啊。咁呢個呢，就係關於我呢係我10幾年呢都好少講廣東話㗎啦。咁因為我之前呢未嚟泰國之前呢，我而家喺泰國就嚟11年啦。咁我未嚟泰國之前呢，其實我就係住喺意大利嘅。咁我住喺意大利呢都6年嘅。咁喺意大利呢，就冇中國人嘅，我住嗰度，我啲客呢全部都係唔係中國人嚟嘅，或者香港人好少嘅。咁我主要都係講意大利文啦，同埋英文啦，喺意大利。跟住嚟到泰國呢，都係以英文為主嘅。咁所以呢，即係我當然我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啦，但係真係10幾年冇講中文呢，可能有時呢想講嗰樣嘢呢，就詞不達意啊，或者係口齒唔伶俐啊咁樣。咁呢個呢，希望呢大家亦都可以見諒。咁我希望呢就可以講多啲啦，即係咁就令到大家第二日可能我會改進啲啦，咁樣咯，就係咁啦。咁我希望大家多謝大家多謝各位包涵，多多包涵意思係咪啊？即係啲唔識講嘅，OK。咁好啦，咁今日呢，我就會講一啲我自己嘅心底説話啦，睇咗啲資料啦，咁我就比較概括啲嘅，今日去睇翻件事。咁第一件事呢，就係要講呢個大麻風事件啦。咁即係聽咗幾日一啲網台普風風啊、司徒文進啊，咁呢啲台呢，就講翻大麻風佢嘅惡行啦嚇。咁當然佢自己本人佢唔承認啦，死產啦咁樣。咁其實即係明眼人，即係喺個社會踏足過呢個社會嘅人比較年長啲啦，或者係有經驗嘅人呢，咁都會即係會清楚呢件事係個真偽㗎啦。咁我本身呢，即係我 background 就好簡單嘅，即係我就以前做銀行啦。咁我又唔可以講邊間銀行啦。咁我哋見得人多啊嚇，同埋我去過意大利啦，同埋喺泰國都咁耐啦。咁即係遇過嘅嘢都好多嘅，咁樣人物啊，見嗰啲江湖人物啊。甚至係而家喺泰國嘅
一啲高官啊，都係我個客嚟嘅嚇，都係我個食客嚟嘅。咁佢哋即係睇翻佢哋泰國人做嘢啊，咁樣我都好清楚，即係唔係話清楚晒啦，但係都知道來龍去脈咯。嗱，講翻我自己嘅感受先啦。其實之前呢睇呢一個叫做大麻風啦，佢之前做節目啦，都好正常嘅。嚇，佢同另外一位細佬 A 啦做節目咧都好正常嘅，直至到幾時唔正常呢？就係直至到突然間就有一個叫做正義聯盟嘅出現。咁正義聯盟就出現咗啦，個教主啦，呢個首腦嘅出現呢，咁咧呢個大麻風咧就開始咧就好突變啊！成個人啊好突變。佢之前呢，大麻風都好正常，你見佢同細佬 A 做嘢咧一齊咧都好開心啊嚇。雖然佢係都有啲懶，但係之前佢都唔係咁嘅。直至到正義聯盟出現呢，就佢個人呢，就突然間變咗好多啦。咁係因為乜嘢呢？我認為呢係因為首腦係啦。咁對大麻風嘅影響係好大嘅，係啦。咁首腦做過啲乜嘢呢？咁我就唔講住，但係我會話俾大家聽，係好大嘅影響，好大嘅影響。嗱，首先我就講翻少少先啦嚇，因為其實由正義聯盟開始嘅時候，當然咧佢個名就係正義聯盟啦，但係入邊佢哋係完全冇正義可以説嘅，即係可以講有冇正義嘅，就係因為佢哋會將一啲是非顛倒啦、抹黑啦、欺凌啦，咁背後咧其實就係一個字錢字。嗱，如果你睇下大麻風，佢樣樣都係講錢嘅。關於錢嘅嘢咧，佢都係好着緊嘅。咁佢咁做咁多個嘢，譬如 MDMA 啊，或者泰國嘅生意啊，其實都唔係生意嚟嘅。佢原本唔係想做生意嘅，我覺得佢係原本係想掠水嘅嚇。咁佢唔蠢嘅，佢呢個方法其實同埋佢做呢樣嘢咧，佢點解要咁 details 咧咁叻咧？我話俾你聽，一個人諗唔到嘅，一定背後有法律人士啦，話俾佢聽嘅。佢知道點樣可以點樣可以避過一啲法律嘅責任。譬如佢喺泰國佢唔簽嘢啦，其實你估佢蠢嘅咩？係咪先？佢唔簽就係佢未搞掂啊嘛，佢唔會上身啊嘛，明唔明白啊？同埋佢叫人哋投資，其實就唔係投資喺嗰個廠裏邊嘅，其實就係私人借貸啫嘛，所以就係咁咯。咁如果你可以點講啊？告佢嘅，咁都係告佢私人破產啫嘛。你明知佢分文不即冇噶啦。其實佢之前可能嗱一個人呢，突然間會變得咁誇張呢。即係成個品性咧變得咁犀利咧，因為你睇下佢之前呢，即係聽翻好多人呢都好撐佢噶，哇！你有生意我撐你啊！即係之前好多人都係有翻佢之前嘅諗法，哇！呢個大麻風佢之前唔係咁噶喎，嚇佢都係屬於一個比較正常啲嘅人噶喎，咁所以咪信佢咯，即係大家都講個信字咯。哇！原來你OK 喎，以前啊點樣點樣，可能大家相處啊咁樣，咁點知呢？自從2024年嘅正義聯盟出現咗之後呢，大麻風呢成個人就轉變晒啦，就係咁咯嚇。會唔會係咁呢？咁呢個係我自己去估嘅啫，咁樣好啦。咁講翻呢一件事啦，大麻風事件啦，MDMA 呢。其實咧係可以去報警嘅，我認為係可以去報警嘅。even 都係發生咗係幾多年前嚇，佢尤其是有俾個錢去食 MDMA，而你食嗰陣時候，你唔知係 MDMA 嘅時候，你都可以去報警嘅。呢個搜證嘅唔需要你自己去搜證，應該係由警方去搜證嘅。呢個可以話翻俾大家聽。我希望咧，大家即係如果苦主你哋曾經係有去俾大麻風去
誘使誘導去食一啲嘅藥，而係你唔知嗰啲係毒品嚟嘅，咁你都可以咧係去 report 啦，呢個警方嗰度啦。因為其實而家警方咧應該係儲緊 file 噶啦嚇，以我所知啦嚇。咁當然我係點講啊？即係我又唔會亂咁講嘢嘅，咁但係有理由相信啦嚇，咁警方已經有咗呢一位仁兄嘅資料喺手噶啦，就搜集緊好多資料噶啦，咁樣，咁同埋點講啊？至於佢借貸呢筆錢呢，佢喺香港呢就難搞啲咯，即係只係私人嘅即係嗰個錢債啦嚇，嗰個糾紛啦，咁同詐騙呢有冇關係咧？應該係冇關係噶啦嚇，咁除非即係白紙黑字寫明佢有簽名啦咁樣，otherwise 咧就好難追嘅。咁今日聽到咧關於有苦主啦，大麻風事件嘅苦主咧就話嗰啲地啊，同埋嗰個公司公司啦公司嗰個股東咧係轉咗即係自己偷偷地轉咗名過咗俾自己咧，咁呢個咧我覺得就唔需要擔心嘅，應該咧就係可以攞翻嘅。點解咧？因為你公司轉名咧，你要啲股份噶嘛，咁你嗰陣時用股份用幾多錢買咧？你唔係白白地去咩嘅喎，咁樣。咁我希望咧大家咧就苦主咧 keep 翻好所有嘅入數資料啦，每一段入數你哋係做過啲乜嘢啦？因為可能佢會咬翻，喂，我入咗啲錢俾你喎，嗰啲咪股份轉讓咯，咁樣，咁你哋就一定要 keep 翻好。當呢個大麻風轉錢俾你嘅時候，你嗰筆錢係要嚟做咩嘅？有單有據嘅，譬如交電費，或者係做啲乜嘢嘅，買啲乜嘢嘅，咁你要就有翻呢啲單據咯。咁就仲有啲咩呢？公司嗰度佢就揸旅遊簽證嘅，應該就去泰國，佢應該就冇 visa 嘅，我估啦嚇。因為如果有 visa 嘅話，我唔知佢有冇 visa 啦。因為正常呢，如果你去做呢個股東，做 shareholders 嘅時候，你係咪要攞呢個 visa 呢？咁我可以查一查嘅，因為呢，譬如我咁啦，我本身係擁有間公司嘅嘛喺泰國，咁我就本身有攞 visa 嘅。但因為我會 stay 喺泰國比較長啲嘅時間啦，通常你會攞一個叫做 non-B immigrant visa 嘅咁樣。咁但係因為大麻風佢本身唔會 stay 喺泰國啦，咁可能佢都係揸旅遊簽證去到泰國，始終都會喺泰國你要簽呢啲文件一定要喺泰國先至合法嘅咁樣咯。咁我覺得喺錢銀方面呢，係一定要有比如你個股份轉讓咧 shareholder 嘅 transfer 啦，咁你有一個股東嘅開會啦，有一個叫做咩minutes 啊，你嗱譬如喺泰國好得意㗎，你知唔知喺泰國咧，你公司開戶口咧，你要有一份即係叫做章程公司章程。呢個好重要啊！大家聽住啦，一個叫做 minutes， 咁或者如果苦主唔明或者唔知你個律師有冇話俾你聽啦，咁如果你哋股份轉讓嘅呢，你哋公司一定要有開個會，咁多個人股東入邊開個會，或者你喺你個 DBD 嗱，你哋自己喺泰國做生意，你知咩叫 DBD 噶啦嚇？個 DBD 入邊要幾多人嘅簽名？先可以嗰個 minutes 先可以生效呢？我希望你哋聽得明嚇，因為我中文我唔知佢叫乜嘢，你哋可以 check 翻嗱，記住 check 翻你嘅 DBD 啦，要幾多嘅人股東或者 director 去簽名先至可以做一個有效嘅文件。咁然後呢，你一定要有個會議章程，有個 minutes 要所有嘅呢個股東
要幾多人出席啊，幾多時喺邊一度開會啊，咁樣呢，呢個亦都好重要嘅。如果冇呢一個呢，我唔明白點解嗰個即係DBD 個 department 可以 accept，或者你問翻你個律師，OK？咁同埋最重要就係嗰個資金嘅轉讓啦，你買啲股俾佢，去養啲股份俾佢，去變咗做 shareholders 啊嘛。咁嗰個股價係幾多呢？俾咗錢未呢？有冇證明呢？嗱，因為如果一個股份轉讓嘅，一定會有一份協議書噶嘛，係咪？除咗 minutes 之外，跟住會一個 agreement 幾時收錢，或者最好就係揾中間人去收錢。中間人就係律師咯，嚇，大家三個 party， 一個買方賣方，同埋一個中間人，一個律師去做見證，係啦。嗱，呢個呢 A 呢而家轉讓呢啲股份俾阿 B， 咁呢律師呢就喺面前度呢親自睇到A 交張票俾阿 B， 然後呢有簽收，咁呢啲就係一個正常嘅即係商業活動。記住呢件事已經頭對我嚟講呢，已經係行錯棋噶啦。做生意係冇講個信字嘅。我同我 partner 做生意全部都係 black and white， 要遵守嗰個即係嗰個合約精神。如果你話口講嘅呢，喺泰國呢係搞唔掂嘅。泰國呢，同埋呢泰國所有合約呢係以泰文為主嘅。Even though 你有份英文喺度，你都要揾一個泰國嘅律師用去點樣講去 translate 翻呢一個全泰文嘅合約。即係話，如果你要做生意嘅話，嗱，你又唔識泰文嘅，咁你點做呢？你會簽一份英文嘅合約啦。但係簽完之後，或者 before 你簽之前，你一定要有兩份嘅合約。一份係以泰文，一份係以英文。因為喺泰國呢，你打官司呢係唔係以英文為準嘅，係以泰文嗰個合約為準嘅。咁所以呢個呢，你哋即係第日如果大家有意識喺泰國做生意呢，都要好小心，真係要好小心，要行得正企得正嘅話呢，一定要 black and white， 同埋以泰文為主，呢個好重要嘅嚇，因為跟翻泰國嘅法律。好啦，咁頭先我講咗啦，賺錢啦，賺錢個時候其實最好咧就有中間人啦，有律師去律師樓啫嘛，係咪先？叫律師整一份business agreement 或者係 shareholders transfer，咁你就有一個好明確嘅即係嗰個文件啦，咁先可以正式成為 shareholders 嘅。咁我唔知。大麻風佢點樣去做到啦？同埋 DBD 都好重要嘅嚇。DBD 你要睇翻嗰個會議記錄啊。嗱，因為我話俾大家聽啊，DBD 部門呢，尤其是佢唔喺曼谷呢，佢喺啲鄉村嘅地方呢，嗰啲呢貪污得好犀利嘅。我話俾你聽，以前喺布吉呢，我係曾經喺布吉呢，佢哋都係好容易幫你改。當然我冇做犯法事啦。咁就係我個 account 幫我搞嘅，我轉地址啫。我由布吉搬去曼谷，其實呢就好複雜嘅過程。咁我個會計就為咗幫我呢，就呢話喂收我貴貴地錢啦，就幫我一日就搞掂。咁就好明顯就係俾啲飲茶錢，俾啲入邊 DBD 類似商業登記證啦嚇，咁嘅人呢，去幫我快啲搞掂。咁呢我就好快搞掂去改咗地址啦。但係當我喺曼谷由一間鋪搬去另一間鋪，係唔同地區嘅啫噃，係搞好耐好多文件嘅。咁嗰啲呢，其實呢，喺曼谷呢，而家嚟講呢就好難，即係嗰個貪污嗰個情況呢，係唔係咁嚴重嘅。曼谷越嚟越好嘅，但係曼谷以外嘅省府呢，因為冇網管啊嘛，係咪先？咁佢哋收黑錢呢，就容易俾啲茶錢佢哋呢，佢就會幫你做嘢噶啦。尤其是如果有個泰國人，佢話佢係 account， 佢係會計，即係呢個 case 啦，大麻風會計啦。通常會計呢，同嗰啲商業登記啊，同政府部門啊，譬如 Labour Department 啊、DBD 啊或者稅局呢，佢哋呢都係有聯繫嘅。因為佢哋要識呢啲人呢，先至
幫到佢哋會計咧做嘢快手啲嚇，咁所以佢哋係有聯繫嘅，亦都好熟嘅，同埋佢喺呢啲咁嘅鄉村嘅地方更加容易做手腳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做生意咧嚟講咧，喺泰國咧都係返曼谷咧係會比較好啲嘅。如果你係本身你係泰國人嘅，泰國人最近都有俾人呃啦，即係有個 YouTuber 都俾人呃咗啦，佢都好熟佢哋都好熟，佢老婆都係泰國人，但係佢都俾人呃嘅。咁呢樣嘢真係好小心咯，係啊，即係一樣樣嘢都要查得好清楚咯，係因為呢度泰國嚟講呢。每個員工呢，我都好小心嘅。我就算請一個經理啊，佢有少少嘅動作，少少唔誠實呢，我都炒咗佢嘅。因為呢，佢會試你嘅底線嘅。係你如果你唔知道呢，即係你唔醒目呢，咁佢第日呢就即係昆你好多嘢嘅。因為我之前炒咗一個經理，咁佢好靚仔㗎吓，即係似張智霖嘅。咁好靚仔，好識講嘢嘅咁樣，但係呢，佢呢有啲嘢呢，成日遲到啦，成日遲到，咁呢個泰國人都好正常嘅，返工遲到呢啲樣嘢咁樣，咁我俾咗 warning 佢啦，咁我叫佢唔好再遲到啦，咁佢後尾就即係冇咁遲到啦，但係呢，佢成日呢。就係自己自把自為咧，因為客戶咧俾好多嗰啲 tips 啊，咁我啲客咧就俾 tips 俾好勁嘅，1000銖啊2000銖啊咁樣，咁一晚可能即係唔錯嘅收入嘅個 tips，咁佢就自把自為咧就攞咗去，佢就同我講嗰啲錢係我哋嘅咁樣，係我哋員工嘅，唔係你嘅。我話係啊，但係都唔可以話你自己隨意話攞去返，自己攞咗去就算㗎嘛，有規有矩㗎嘛，係咪先？咁我同佢講完咗一次，第二次、第三次我就唔得啦，我唔可以再容忍啦，係咪啊？你唔好見我唔喺度，你就攞咗嗰個錢箱啲錢，唔得㗎嘛！你要我係老闆，我當然我唔會攞你啲錢啦，但係都有規有矩。咁我覺得呢個人唔誠實嘅話呢，我就炒咗佢啦，因為佢冇偷錢，但係佢冇上報俾我，咁我覺得佢遲啲會踩多啲我個底線嘅啦。即係佢試下先，我有冇出聲，係咪先？咁所以呢啲嘢呢都要好小心，喺泰國用人呢，亦都要好步步為營，尤其是係泰國人。而家緬甸人都開始即係精甩尾㗎啦嚇，但係泰國人呢，而家呢都即係好小心咯。咁我亦講翻咧律師呢樣嘢啦。咁我自己喺泰國做咗11年啦嚇，我係冇律師嘅。我曾經試過一個律師，咁佢都係麻麻地嘅，咁我都冇再僱用佢啦。因為律師呢，呢度啲律師呢，其實都係好蠱惑嘅。佢哋同好多嘅部門咧係有溝通嘅，譬如警察啦，或者點樣啦，咁佢哋即係牽涉到唔同嘅部門啦，咁佢哋都好識到點樣去玩手段嘅。咁我之前遇咗一個呢，就佢好誇張嘅，我見到佢昆咗好多外國人㗎啦，但係我冇得出聲。有時我即係見到佢，我認得佢，因為我去過佢個 office。咁佢一個女人嚟嘅，泰國人嚟嘅，好 nice，好似好幫你，好善思嘅。但係其實呢，食咗你都唔知。佢同我講埋啲嘢呢，我 check 過之後係假嘅。即係我係一個外國人，佢以為我咩都唔識，因為我都係扮唔識噶嘛，我先上去聽佢點樣講啦。啊，原來佢真係好多嘢都係呃緊我嘅，因為我都唔係蠢噶嘛，先係咪先？咁我 check 咗之後，原來佢同我講嗰啲係真係假嘅，係昆我嘅咁樣咯。咁有幾次呢，我去第二啲餐廳食飯呢，都見到佢咧都係昆緊啲外國人多噶啦。咁佢好善思嘅，但係啲外國人呢就好信佢咯，因為外國人其實比較單純啲嘅，係啊，咁佢哋呢就會覺得哇，呢個女人好善良喎，一個師奶咁嘅就佢，咁呢就講嘢好似好善思啊，成日微微笑啊，咁樣好似好為你好啊，其實就係笑騎騎後面就放毒蛇啦。咁我好慶幸呢，我就冇用佢嘅。咁我自己呢就好特別嘅，我自己係做 account 嘅，因為我之前俾個會計線過又係。我就交稅啦，每個月交稅，咁佢呢就唔，佢身為一個會計呢，佢唔識計稅嘅喎，唔識計我嘅 personal income tax，咁呢就搞到呢，我冇交到稅，
然後咧俾 immigration 咧話我冇交稅，所以咧就係 reject 我嘅 visa。咁後尾咧我就揾人幫我搞掂啦，咁就要即係疏通啦，因為唔關我事噶嘛。但係泰國有樣特別嘅好處咧，就係錢可以搞得掂嘅嘢啦，就唔係問題啦。好彩，咁幫我搞翻個 visa，俾翻啲稅。佢話：喂，點解 reject？我哋一路都唔知咩事喎。跟住就問咗入邊 immigration 啲人啦，透過我一個朋友，佢就識啲高層啦，好高啊，入第一把交椅嘅，好勁㗎嚇。咁就幫咗我疏通咗，跟住就話翻俾我聽，你冇交你嘅稅啊，所以 reject 你個visa。因為喺泰國好嚴重嘅，你冇交稅啦，準時交稅啦，你遲咗少少，佢都會出晒你成年嘅。同埋冇交呢個員工嘅出糧啊，或者冇交佢哋員工嘅社保啊，呢啲都好嚴重嘅，就好容易影響你嘅 license 啦，或者你個 visa。咁所以咧，我當時咧就係因為俾個會計咧跣咗嘢，佢錢就識收啊，每個月都收我accountant 嘅嗰個service charge 啊，跟住佢一句都唔講對唔住嘅，冇嘅。咁我就決定咧，我以後自己上網交稅，因為而家泰國都好容易嘅，你可以上網 check 晒你每個月嗰種交易啦，同埋你可以 check 翻你嗰個 financial report 啊，咁樣好容易嘅。咁我就自己去交稅。佢得泰文啦，咁我就自己將一啲重要嘅嘢 translate to English。咁我就每個月只交稅。咁呢幾年呢，我都係喺曼谷咧，都係我自己交所有我 personal tax 啊，或者係銷售稅啊，只係我用我個會計。其實我冇會計嘅，我只係得個 auditor，一年一次做一個 audit，就係交俾我個 auditor 去做。咁樣佢咪幫我 check 晒啦。咁佢都話你，哇 Anita 你好鬼勁喎，你自己交稅喎。我自己交稅啊 immigration 就睇翻啊，所有嘅 document 啊都係好完整嘅。所以呢，我哋做生意呢，係即係由嗰陣時我俾會計線嗰時候呢，我就學識咗我唔可以再信賴人啦。因為我哋係外國人，我哋又唔識睇泰文，但係唔代表我哋唔識。所以你係即係初你會覺得好困難，好嘥時間，但係因為係自己嘅生意呢，你都要學識去做咯。咁所以而家呢啲人呃唔到我嘅。我話你要啲咩文件啊，要點樣做啊，佢講一句我就知佢有冇呃我噶啦，好簡單嘅啫。咁所以呢，就我哋喺泰國呢，如果要揾一啲所謂嘅即係比較specific 啦，比較特別啲嘅工種啦，譬如會計啊。因為其實泰國嘅稅呢，亦都唔係話好複雜嘅啫，你自己上網都會交到嘅，其實好容易嘅啫嚇。或者你交個 social security 啊，同埋你嘅 personal tax 啊、銷售稅啊，咁呢啲所有 click click 呢，其實都唔難嘅咁樣。所以當你要僱用你嘅會計啦，僱用每一個員工咧，泰國員工咧，你都要好小心，每一個人你都要去觀察，尤其是佢哋會接觸金錢啊，同埋知道你嗰啲即係 document 啊，或者你嘅出入嗰啲錢啊方面啊嗰啲啊，尤其是會計啦。好啦，至於律師咧，我就 advise 咧，即係嗰個姐姐同埋阿樂咧，你希望你哋嗰個律師咧係你哋用咗好耐㗎啦。因為我見你哋都喺泰國有做生意，但係泰國律師係咪可信呢？咁我都好大 question mark 嘅，咁所以你哋要小心啲。係咯，你睇下佢做嘢。你要聽翻佢講啲嘢係咪合邏輯，你唔好100%去信晒佢咯。係啊，你一定要有啲質疑，問到篤，有少少 click 住嘅，你覺得佢有少少 dishonest 嘅，係你都要有個 alert 啦，要打開警號啦，因為呢度呢，有錢使得鬼推磨嘅。有錢使得鬼推磨，你明我意思㗎啦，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呢，我希望阿姐姐同埋阿樂啦，你哋都要去即係留意呢方面嘅事啦。咁樣咁就係啦。如果
大麻風咧呢件事咧，我就講到呢度啦，就係、MDMA 啦，同埋嗰個公司啦，種植場啊。咁至於如果可以嘅話，你哋睇下，我唔知我幫唔幫到手啦，但係我都識到有某啲人喺泰國嘅，咁但係全部都係正路嚟嘅嚇，咁樣咁就所以係啦。可能你哋都會識嘅咁樣，總之就係步步為營啦。咁我相信呢嗰個股份轉讓呢係應該可以駁回嘅，但係可唔可以告佢虛假文件呢？其實最好啦。如果你報咗警呢，其實呢第日呢，大麻風呢係唔可以入境嘅，係唔可以入境泰國嘅。係啊，會 ban 佢一世嘅。如果佢有案底嘅話，或者佢曾經做過啲刑事嘅事件呢，咁坐唔坐監我唔知，但係佢一定係唔可以入境嘅，就係咁啦。或者就算佢入咗境拉咗佢之後呢，佢坐完監之後呢，佢以後都唔可以喺泰國噶啦，係冇機會噶啦。咁呢樣嘢呢，如果你哋有報警嘅話呢，就應該會個 result 就會係咁咯。咁呢度係我自己嘅睇法，你唔好信晒真，只係當一個參考一個 reference 咯咁樣。咁最緊要就係係咯，請人要好小心咯，係啦，真係要好小心。咁尤其是會計係真嘅嚇，我都俾會計跣過嚇。我嗰個就冇，唔知係有心定冇心定係點啦，定係乜啦，唔知啦。咁泰國人好現實嘅嚇，即係樣樣都講錢嘅嚇，你俾少一分佢都唔放過你嘅嚇，佢哋唔識感恩嘅泰國人做事呢，佢哋雖然佢係佛教徒嚇，好善心，但係佢哋唔係咁諗嘅，佢哋唔係咁諗，佢哋唔會有一個 appreciate 你俾屋佢住啊，或者你用個心去對佢啊，佢係冇嘅嚇。泰國人工人，尤其是好似我而家我請嗰個男仔。我對佢好好㗎，係咪先？咁一個乜未十，唔聲又唔返工啦，咁樣啦，佢都唔好意思嘅，其實我都知㗎啦，好多人都唔好意思咁走咗去㗎啦，咁樣咁冇辦法嘅，係咪先？佢哋唔識感恩嘅，OK，咁好啦，咁講到頭先就講到大麻風呢件事啦，咁希望或者我今日講到呢度啦，唔再講咁多事住啦，下次呢先至有第二個話題啦，咁希望今日可以俾到大家一啲資訊啦，關於喺泰國做嘢嘅一啲嘅情況啦，咁希望咧大麻風呢件事件呢，最終呢係有犯罪嘅人呢係得到呢個懲罰啦，咁我相信呢係香港呢邊呢係會做到嘢嘅，咁希望大家俾啲信心，OK， 好啦，今日係咁多先。拜拜。